歡迎頻道開始前一定有揸緊玩巔峰極速。好，呢個彎，我前面呢個係 GTR 嘅自由之風，呢個速度係好快嘅。好，呢個位係準備加速，好，直線加速。最前面呢個先，呢個 R 嘅4，呢個位再轉，再加速。可以超越得到佢。我呢個位飄，佢飄嗰個咁就啱啦。我呢邊加速，呢邊再轉，排水溝過法。前面都係 GTR，呢個位嚟係直線加速，轉一轉，好，超越咗一架。呢個位再直線加速，差唔多追得到佢。前面呢個位再轉 ，OK。都係爭啲距離，唔係好夠喎，呢個馬力真係。佢加強咗之後真係快好多。佢最終都係攞第二。好啦，呢條片就係咁，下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